呢個皮啊，腸粉皮啊，佢係呢一種嘅，有少量黐，但係合理咯，同埋係大粒嘅。咁我估㗎咋嚇，佢個皮呢間我想試，原來係油炸麵喎。過咗海啦，翻到嚟九龍半島。咁話説上次咧，我哋咪喺石硤尾出站，然之後去食茶餐廳嘅。咁啊經過深水埗，其實我當時係想嚟嘅，不過好似落大雨啊，我記得係。咁啊老婆咧就匆匆而過。今日咧既然咁早行下先，2點鐘。咁我咧就會去大名鼎鼎嘅鴨寮街行啦。我記得上次都好似有經過嘅。不過上次好似正如師頭所講，因為落大雨啊，咁啊冇乜點行啊。哇，好熱鬧喎嚇！有電視機盒啦，呢邊又有好多工具啦，好多叔叔喺度賣喎，仲有糖啊！餅乾都有得賣喎，然之後不過我就買咗電話卡，就冇必要啦。如果唔係咧，我諗呢度應該可以滿足得到我。大多數咧用完下次可以繼續用嘅電話卡咧，呢度都揾得到嘅。咁我諗我都唔需要再解釋鴨寮街係做咩㗎啦吧？咁賣下一啲電子產品啦，好彩今日又唔算話太熱，還好。如果係好熱嘅咧，喺度行都幾吃力㗎。又有啲 sales 喺度啦，幾勁。切片啊，切魚片、肉片啊，呢把就易切啲咯。明白，要粉紅色。呢啲切粉角雪糕啊。所謂一翻到嚟深水埗咧，攞你呢把幫你試咪得啦。就真係熱鬧好多啦，都係中意行下九龍半島多啲咯。即係各樣嘅嘢咧，你都能夠睇得到啊！就算唔買都好。嗱，譬如好似呢度咁啦，怡寶水，大家睇唔到幾錢？仲平過喺廣州，嚇死人！2蚊啊！不過廣州都有平過佢嘅。好多年之前咧，大嗰款咧係可以賣到3蚊嘅。我唔知呢度咁，但係要記住喎，喺廣州咧係咪講緊人民幣喎？呢度係港幣喎，或者有 CCTV 啦，即係視頻嘅監控啦。香港觀眾唔知識唔識？其實而家啲技術係好新嘅，佢有啲咧係會有人過佢先至會錄影㗎，同埋係超清嘅。你有電話卡啦，好多電話卡檔喎。咧就係我老婆一定係唔會同我嚟嘅地方啦。佢話好好睇嘅咩？你去淘街都睇到啦。我話唔同嘅。事實上咧，我感覺呢邊係好睇過淘街㗎。好多嘢咧，即使係唔買到，哇！呢啲相機好啊，呢啲相機咧試啲，其實喺淘街或者將軍東咧都係會有嘅。佢影出嚟咧嗰啲畫質咧係好復古嘅。不過好似我屋企都有一部，就冇必要。又或者啲電器嘅公司啦、音箱啦，好多好得意嘅電器產品咧，呢度都揾到。其實我咧，因為我對呢啲就不是太感興趣，但係我對攝影嘅一啲器材咧好感興趣，同埋咧我一直都想揾MD 機買嘅。其實如果今日喺呢度遇到咧，我係真係會出手嘅。不過已經係冇晒新貨㗎啦，所有買嘅咧都係舊貨。咁如果係鴨寮街都冇嘅咧，我諗日本咯，可能真係要。但係去日本買啲機係咪好好笑嘅？但起碼呢度全部都係中文啦，超多呢一種上網卡咯，即係電話卡，連手機咧換 mon 都有200蚊起。或者呢啲音響設備咧，呢啲我就係唔係好識啦。哦，仲有賣黑膠碟，發燒友佢中意。同埋咧，我喺鏡頭外邊睇到一啲嘢係好搞笑啊！唔知有冇觀眾知我講緊咩？
呢個位置咧，就係大名鼎鼎嘅鴨寮街。總算都嚟過，我計劃係咁嘅，我會沿住呢個方向一直往，應該係南邊啦，往南行，去往旺角嗰個方向。咁啊，中間應該會經過花園街啊，賣波鞋、賣波衫嗰度睇睇嘅。如果有睇上一集後段嘅觀眾咧，應該咧就都有留意到啦。啊，真係呢度同中環嘅感覺係完全不一樣嘅。嗰度咧，嗰啲人咧係睇得出佢哋係華人嚟㗎，或者東亞人士啦嚇。但係咧，佢哋都係用英文嚟交談嘅。呢度咧就我聽到大多數都係廣東話啦、粵語啊，都有少量係內地遊客講普通話嗰啲嘅，同埋真係超多賣電話卡嘅，超多。一集嘅時候咧，亦都講過啊。而家2點鐘啦，咁啊有機會咧，我係會揾啲嘢食嘅。話説上次經過嘅時候咧，亦都有觀眾推介，佢就話：其實呢邊都有好多好傳統嘅餐廳。咁我係想飲杯凍檸茶啊，坐啊，休息一下嗰種咯。我睇埋呢度先啦。其實好多電子產品咧都喺應該點講咧，或者叫淘寶貨啊，差唔多係咁上下感覺咯。好似呢啲咁咧，淘寶咧都係見到會有得賣。淘寶最大嘅唔同咧就係淘寶咧你係睇唔到佢嘅實物係點㗎。咁啊呢度咧最起碼能夠睇到實物咯。同埋我見到有麥當勞啦。咁我之前講過話食McGrady嘅，唔知呢度得唔得咧？或者晏少少先。另外咧，如果中意食蛇咧，有好多觀眾都問過我嘅。其實喺國內仲得唔得咧？其實係唔得㗎嚇，偷偷摸摸嗰啲係得。但係如果係講到喺餐廳裏邊咧，係冇㗎啦，至少廣州係冇㗎啦。咁啊，大家唔好考慮啊，或者喺翻呢度食啦。超多呢啲賣電話卡嘅鋪頭，真係超多。大家講一件事情啦，好有趣啊！譬如話，我哋中國移動咧係可以做到買香港嘅流量㗎嘛，嚟到香港用到啊嘛。不過咧有個比較得意嘅地方咧。其實佢係上唔到 YouTube 㗎嚇，我諗大家講到咁就明啦。但係咧，我用呢個電話咧，呢個電話咧，嗰個10蚊10G 嗰個上網卡咧係得嘅。正係因為咁呢啲賣電話卡就有市場化。五花八門咩都有賣。包括連呢啲相機嘅閃光燈應該係都有得賣嘅，又或者呢種係天文望遠鏡吧，又或者遮都有得賣，風扇，怪唔得咧咁多人中意嚟鴨寮街咧係有原因，啲燈帶啦，上邊有買音響啦。以前咧喺廣州啊。西湖路夜市咧，大概就係咁樣嘅格局㗎啦。即係有啲小販咧係會推部車仔出嚟擺賣咁嘅。咁後尾城市變更啦，咁冇晒啦嚇，得翻而家要睇呢一種咧，就真係只能嚟到香港啦。簡單睇過之後咧，又嚟到肚餓時間啦。咁我就想咁嘅，去又係食點心。添好運嗰度食嘅，行過去咧應該喺前邊往右轉就到得到㗎啦。咁唔知會唔會好火爆啊？好火爆到時再算啦嚇。行下先。行咗一陣嚟到福門街，咁喺呢度往右轉咧就係我想去食點心嗰度啦。嚟到香港食足1日點心啊，咁都好嘅，樣樣試下啊嘛。揾到啦，就係呢度添好運。唔知有冇位？冇位就隔離嗰個咩好味皇。餐廳啦嚇，揾個地方坐下，咁梗係揾啲出名啲㗎啦。譬如呢一個咁有米芝蓮嘅，好又嚟到眼花繚亂讀餐牌時間啦。咁原來咧佢會好大個餐單，原來就係咁嘅啫喎。咁我已經決定咗食乜嘢㗎啦。蝦餃36蚊，鳳爪反而係28蚊嚇。然之後，我呢度剔錯咗，應該係剔第一個啊，唔係應該剔第二個，因為我中午已經食過燒賣嘅啦。咁然之後有考慮過豉汁蒸排骨嘅，不過都係算啦。
因為呢度咧好有可能有新鮮排骨，咁都正常嘅嚇。咁再嚟咧就我係會叫一份腸粉嘅，免治牛肉腸、蝦腸糾結咗好耐，試下牛肉腸粉啦。因為蝦腸做得好其實並唔難嘅，但係做得差就好容易咯。所以都係要翻牛肉腸粉好過啦。跟住轉過嚟呢邊咧，就係一啲飯啊、主食啊嗰啲啊。我本住食多幾款味道嘅原則咧，其實冇嘅。仲有呢個原來喺香港都係有嘅嚇。OK，怪唔得咧，我啲觀眾睇我去食呢個嘅時候咧，冇乜興奮感嘅。少段時間我嘅嘢食到咗啦，咁咧就係呢個腸粉。我咧個人咧就好衰嘅，之前有觀眾講過話廣州嗰啲腸粉咧等記啊，好難食啊。咁我又真係想試下呢度，既然都有米芝蓮，又有幾好食咧，咁樣嘅喎。我食腸粉應該都算唔好講叻，都食得比較多啦。點解佢哋啲牛肉咧咁中意落魚嘅咧？呢度都係有魚肉嘅喎，實際上呢個皮啊，腸粉皮啊，佢係呢一種嘅。咁但係至少咧，佢個牛肉咧，免治牛肉係冇跌出嚟嘅，仲係喺裏邊嘅，還可以嘅。同埋咧，佢冇我最唔中意嗰種咧落啲菜，但係咧葱都好少，有少少芫荽啦。咁我係中意多葱嘅，豉油底咧都係甜口嘅，不過就真係食得到好腥咯，好腥。嗰啲魚肉嘅味咧，嗰啲魚肉嘅味應該係嚟自腸粉裏邊嘅。嗱，我食過兩間平價裏邊咧，喺香港嘅茶樓啦，食到而家呢個階段咧，即係你話係都要講到話廣州嗰啲最好咧，就不能夠咁講嘅，只能講啊各有千秋。至少腸粉呢方面咧，廣州係好好多。落嚟咧就到個蝦餃，個蝦餃大粒嘅，咁咧我筷子係冇掂過水啊，夾落去個皮係冇散嘅，同埋夾得起嘅，有少量黐但係合理咯，同埋係大粒嘅。咁我估㗎咋嚇，佢個皮應該都幾厚嘅，你又唔係喎，我收翻之後嗰句啊，唔算厚，同埋裏邊粒。蝦仁都幾大粒嘅，係大粒嗰種嘅，冇筍嘅。一掂到隔離呢個咧，佢哋相互就黐住咗啦，跟住就散咗啦。試下粒蝦，粒蝦咧有少少似琴晚啊，我咪去食麻辣火鍋嘅嗰個蝦滑嘅感覺咯。蝦係好彈牙嘅，非常彈牙嗰種嘅。至於份量方面咧，有4粒嘅，咁啊收緊38蚊咯，咁啊都 OK 嘅，38蚊即係平均10蚊都唔使嘅一粒咯。最後就到呢個鳳爪嘅，咦份量夠多喎。鳳爪個價格係最平嘅喎，反而28蚊。味道如何咧？試下先。3款點心裏邊，我最滿意咧就係鳳爪。炸得比我想象中冇咁腍，不過寫起身味道都冇問題。調味我係好中意嘅，而且咧上邊唔會有汪油，我好怕有汪油嗰啲，只要唔有汪油同埋咧個鳳爪炸起身咧係唔會話仲有嗰啲雞腳嗰啲腥味咧，其實我都接受到啊！大家睇上腳點啊？今餐埋單平咗少少，其實主要平喺個茶位嗰度。咁同埋唔使搭台啊，不過同隔離嗰個都坐得好近嘅，咁但係就唔使搭台咯。味道方面咧就各有千秋啦。鳳爪份量係幾好嘅整得，但係你話攞嚟同我食過最好嗰啲比咧，個差距都幾明顯下，好老實講。
咁至於個腸粉咧，我就只能同大家講話到嘴邊就留3分啦。我真係唔想講太多如何嗰啲就算啦即係下次我唔會食腸粉啦，嚟到香港我講嘅。咁然之後仲有嗰個蝦餃嘅話，我會更中意中午即係第一個食到嗰個乾蒸咯，嗰個乾蒸好好，嗰個乾蒸就好。至於呢度嘅蝦餃咧，蝦肉係夠大同埋好新鮮，好新鮮，幾乎係我食過最新鮮蝦餃裏邊嘅蝦咁滯嘅啦。同埋身在福中不知福咯，我只能講到咁啦。問題希望大家聽得明啦。哎呀，真係好啦，唔好講咁多啦。都係嚟到香港咧，唔好飲茶下次我係唔會嘅，下次都唔制。去翻啲茶餐廳都好過咯，係啊。嚟我就會往旺角個方向行過去啦。睇先，應該喺呢度都仲係福華街嚟嘅。咁然之後咧，一路往南行。咁咧因為我唔會喺香港過夜㗎，我亦都冇衫喺過夜，冇帶衫嚟過夜。咁樣嘅，我先頭咧喺度等嘢食嘅時候咧，我就睇咗一下。最初我係諗住坐永東巴士咁，梗係睇下先啦，係咪先？唔貴100蚊人民幣，係人民幣添嘛嚇。咁但係咧，就如果喺旺角油麻地站3點鐘嘅車，其實已經過咗㗎啦嚇。咁當然啦你去到就有車嘅應該係。但係問題係咧，佢翻到去海珠廣場係要7點、3點至4點至5點至6點至7點，係足足4個鐘頭。哇！真係人都癲。如果4個鐘佢要去尖沙咀啦，要去葵芳新都會啦，同埋仲要去屯門添。哇！真係精彩啊！喺屯門咧，再過深圳灣，過完深圳灣用2個鐘頭到黃埔大道、暨南大學。呢啲我識啦，係咪先？仲要正佳廣場行勻，幾乎係廣州會塞車的路，咁就好睇到曉飛啦。咁所以咧，我又決定唔坐呢個永東巴士啦。我就買咗高鐵飛今次係坐貴少少啦。廣州東落嘅。點解會揀呢個時間咧？因為得翻呢個時間有飛咁算啦，冇所謂啦。而且預鬆啲會好啲嘅。而家我買咗係6點13分，假如我5點13分喺度，應該都趕得切。咁再俾多1個鐘頭我坐車，即係4點13分出發，咁應該都趕得切㗎啦，行都行得到㗎啦而且咧，而家係3點11分嚟嘅啫，咁應該 OK 嘅。下次嚟呢度食好過啦。呢啲起碼港式，因為香港咧做西餐應該係比較有把握嘅，食件三文治都好好沙律啦、意式雜湯啦，喺廣州咧食唔到嘅。仲有公仔麵啦、太陽蛋啦，或者呢個下午茶都好幾多肉。再嚟仲有嘢飲添，都係65蚊港紙咋。又或者下午茶餐，花生醬西多士，呢個黑松露醬忌廉炒蛋牛角包嘅喎，再加杯嘢飲，加多5蚊。又或者左下角呢個檸檬水，即係凍檸水啦，再加3蚊嘅抵啊！接落嚟呢個環節咧，我就會去花園街嗰個方向嘅。咁然之後咧，我係會有2件事情要做。第一個，我想睇啲波衫，咁我會喺專賣店買嘅，我唔會喺嗰啲其他嗰啲鋪頭買嘅。咁同埋要睇下價錢爭幾遠，因為喺國內嘅話，據我所知係599其實品質係唔差，冇問題㗎。要睇下爭幾遠咯。如果係500蚊港紙我都 OK 嘅。然之後仲有咧，我就會去爭鮮買外帶壽司翻去俾個女食。東站1946，坐車翻到去大概1個鐘頭，翻到我屋企完全足夠㗎啦。而且咧係坐地鐵。我諗過如果揀5點鐘嗰班，就去到廣州南咯。咁我唔去廣州南，但係嗰部車咧就快好多嘅。嗰個係45分鐘就到廣州南，但喺廣州南站我仲要轉車翻屋企，起碼1個鐘，都係算啦。哇！反而呢間我想試嘅，你睇下油炸麵喎，幾吸引。可惜，佢又有2餸飯，但係睇上嚟貴啲32蚊。就嚟到彌敦道啦，人來人往嘅彌敦道，都離開深水埗區。
哇！好快車開得，繼續行啦！哇！原來咧呢個惠康我應該同老婆嚟過嘅，咁同埋仲有咧呢個先緊要，原來咧香港都係會有學廚師嘅，邊咧有啲餐廳好吸引我喎，即係真係可惜自己心急啦，同埋唔信邪咯，好衰嘅人。鴻運餐廳睇怕唔錯，睇嚟呢個都唔錯喎。永興冰室咁啊，有菠蘿包我見到8蚊一個，叉燒包10蚊一個，OK 啊，起碼有自己焗爐啊，雞尾包都有8蚊，幾吸引喎。而家下午茶時段。撈丁啦，50呢個問題，我哋繼續往前行，咁啊應該差唔多得到花園街嗰個方向㗎啦。嚟到呢度咧，有件事情我都證實得到啦。之前咧我睇科普過㗎，咁咧有啲人咧喺社交媒體問啊，佢話點解國內咧嗰啲路咧感覺係咁大塵，但喺香港咧其實係感覺上冇咁大塵㗎。咁啊之前咧我阿叔啊帶我哋去海洋公園嘅時候咧，我哋經過一個地方咧都見得到，我哋就好奇怪咧，你係冇辦法做到一啲塵都冇，連嗰啲淋過花嗰啲淋過花嗰啲水咧上面都冇水漬㗎。咁咧社交媒體上面咧就有專家講過啦，咁我相信都係真㗎。就係咧鋪路嘅材質唔同啊，因為喺國內咧大多數咧都係會用瀝青嚟鋪路，瀝青咧其實係好容易會有塵㗎。咁但係香港咧，又或者澳門都其實係嘅，據我所知就好少會用瀝青嚟鋪路嘅，咁所以咧感覺上就冇咁多塵咯。事實上都係嘅，真係。即使而家咧國內環境好咗咁多，環保各方面咧都做得好足啦，都好咧，都係會感覺上會有塵㗎。但係咧香港係冇而絕對唔係話邊個高邊個低，完全其實就係鋪路嘅材質嘅問題㗎啦。終於咧嚟到西洋菜街，咁咧就會喺呢度轉過去嘅。哇！惠州25萬起咁嘅喎。人哋香港嘅樓價唔好睇啦，我哋去買波鞋啊，西洋菜南街。仲有銀龍茶餐廳，據我所知咧，都係好出名嘅，甚至乎元記雲餃都有喎，喺廣州會成日見到嘅。之後呢度應該都係食下午茶嘅，茶盞冰室，哇！呢度好多茶餐廳喎。咁即係真係今次咧，我深深感受到啊，茶餐廳咧喺香港咧就亂揀都冇問題，但係如果你講到飲茶食點心咧，都係翻去廣州亂揀會好啲喎。我真係講真，行街嘅話咧，都係九龍半島會多啲嘢睇咯。咁啊，如果係想睇啲好有歷史嘅建築物嘅咧，就真係翻到去香港半島。香港島但係咧嗰啲咧睇過一次就夠㗎啦，我覺得。但係咧呢啲咧餐廳，你睇下呢個花園餐廳。但係咧好耐之前咁我姑媽咧，我大姑媽請我食嗰次西餐，我真係唔記得叫咩名啊！個餐廳好勁嘅，應該係叫波士頓，唔知嗰個餐廳而家仲有冇做緊咧？係咪好大份鐵把餐嗰種咧？都想食咧，喺呢度咪可以去得到，好似嗰個餐廳喺紅磡，唔係好記得啊。原來咧喺香港都有呢款車嘅，呢個咧就歐拉，即係我揸嗰部車咧細嗰部咧，嗰個牌子啊，原來咧喺香港都有代理商做嘅，而且咧佢右下角嗰度咧唔係寫長城㗎，佢係寫 GWM， 應該就係長城咁嘅意思啦，係咪？長城汽車啊嘛，係咯，歐拉，而且改得幾得意。呢個係除咗我揸嗰款以外咧，呢款係比較常見嘅，
喺香港應該夠用嘅。你睇呢條街幾多嘢食，又有上海菜啦、台灣美食啦、越南河粉啦、燒肉啦，都係旺角好啊！對面仲有新加坡肉骨茶啦，呢度仲有華星冰室添，真係勁啊！我可唔可以打包一杯凍檸茶行街咧？我忍唔住手啊，買咗杯凍檸茶。哇，無敵啊！香港凍檸茶咧真係唔同嘅，就算同埋華星冰室咧，呢度嘅華星冰室咧係有澀味嘅啲茶，咁啊檸檬其實係一樣嘅啫。至於甜方面咧，因為國內咧係會用糖漿㗎，香港咧應該係會蔗糖會比較多啊。我唔知呢個會唔會啊嚇，但係真係唔同嘅。你食下呢啲小食咪好咯，龍津美食添啊，咁得意個名。仲有呢個我見到啦，咁我等陣都會行到呢度買一份嘅爭鮮，等陣先。終於嚟到花園街啦，咁我係第一次嚟呢度買波鞋，我真係唔知呢度會唔會買錯搞到變咗翻版啊？咁我信香港應該係冇理由會有翻版啦嚇。喺國外啊會有好多嗰啲咧係冇嗰個三間嘅標誌啊咁樣嘅。咁你話會唔會有咧？我真係唔知，算我孤陋寡聞。行咗再講啦。咁同先頭我哋行過嘅亞毛街一樣咧，呢度都係好多呢種集市嘅鋪頭嘅，即係可能到夜晚佢哋會唔會收埋咧？應該唔會吧。有賣遮啦嚇，呢度話賣牛仔褲㗎啦，100蚊一條喇叭褲，又或者現切水果啦，哇！呢支紅25蚊啊，番石榴。個水果鋪喎，蘋果35蚊一份，我見到好大個，係會有4個嘅。芒果啦，20蚊一個，話唔得要翻深圳買啦。其實咧，我嚟到香港咧做咗2件事。第一件事咧就幾乎行勻呢啲夜市咁樣嘅地方，除咗廟街我仲未去嘅，嚟到女人街。咁仲有另外一件事咧，就係去飲咗茶咯嚇，即係食點心啊，兩個地方都去過啦。波鞋街應該我記得喺呢個附近嘅，咁啊又嚟到女人街，咁啊賣下呢啲手袋啊、鞋啊咁樣樣咯。我應該都係第一次嚟，又係人流量極大嘅地方咯。同埋咧喺裏邊啊都會有好多餐廳嘅，下次可以同老婆嚟行下。但係有咩買咧？因為始終我哋一個遊客咧嚟下呢啲地方都好正常。大家睇下，全部都係遊客嚟嘅。終於咧見到啲賣波鞋嘅地方啦。不過呢啲係賣波鞋，同埋咧呢個係 Nike 嘅。我係要揾翻 Adidas 嘅。睇下前邊呢度呢幾檔有冇啦。咁啊先睇清楚先至會再買嘅。哇，都係 Nike 多喎。跑鞋啦 ，Adidas 咧都係呢個3月草嘅啫喎。裏邊應該唔會有曼聯波衫賣嘅，就喺呢度啦。有波衫，但係唔係最新款嘅咯。嗱，嗰度我見到呢個啦，富豪雪糕。個對面有好多啦，又有 Jordan 啦。我見到對面有 Adidas 啦。咁喺呢度過去睇下先。呢度，因為男人咧對呢個體育用品咧係真係冇乜抵抗力嘅啫嚇。喺呢度。咁入去我就唔會錄影㗎啦，睇下有冇咁我睇埋價錢。呢度冇乜可能會有翻版嘅，係咪？哇！呢嘢識 carry 唔到，勁啊！咁咧就買完啦，咁咧用支付寶俾嘅，俾咗呢個數。上邊嗰個人民幣，下邊嗰個港幣。咁佢啲款咧係比翻到國內要買嘅要多嘅，咁啊都係Adidas嘅專賣店嚟㗎嚇，唔係嗰啲街邊貨嚟㗎嚇。我記得舊年都係要使到699㗎喺國內，因為國內咧稅制同香港唔同啊嚇。咁啊，就算同一款嘅咧，其實都係
香港會稍微平少少嘅。最後一個環節咧，我就會去爭鮮買啲壽司翻屋企食。咁而家咧嗱，大家睇見左上角咧已經係差唔多，已經過咗4點㗎啦。咁時間上應該係足夠嘅。好似呢度咁，我講緊，如果我買完壽司，就算行路啊，大佬行路啊，我講緊都係39分鐘，咁應該 OK 嘅。坐巴士咧正啦，咁行14分鐘咯。咁喺旺角 C4 入口荃灣線咁就到㗎啦。啱行到呢度咧，仲見到之前同老婆咧去菲律賓食到嗰個快餐店，只可惜要翻去。如果唔係咧，今晚應該喺呢度食嘅，仲好懷念嘅。不過上邊應該好多菲律賓人士啦。阿少講啦，繼續往前行，差唔多到㗎啦。爭鮮壽司最後一個環節，呢個我嚟過啦，朗豪坊。咁應該係同屋企人自由行嚟嘅，好早嘅時間嚟過一次咯。先頭其實我係經過呢度嘅，而家先睇見啦，原來咧呢度都係會有波衫賣嘅。咁啊，點解我要寫近求遠啊？寫遠求近咧，呢度都有嘅噃。嗱，仲要我又見到曼聯嗰件啦，不過算啦，走。終於咧又買咗150蚊壽司，不過係港幣嚟嘅。咁而家咧我就開始去坐高鐵啦。呢度咧就有個港鐵嘅。咁我咧就決定轉先，我唔想行咁多路啦，因為咧行路咧係好容易錯的。打算咁嘅，一路坐綠色呢條，跟住咧就去到何文田再轉線，都係要24分鐘嘅啫嚇。咁去到嘅時間咧係5點鐘都唔需要嘅。咁應該我講得切啦嚇，旺角站就喺前邊啦。咁我有諗過坐到去柯士甸咁行啦，我行過一次嘅，正傻仔咁行到時蕩失路真係好大鑊㗎。嚟到呢度咧，又要做出一個選擇啦。點解會咁嘅咧？呢度我哋要坐屯馬線啊，往屯門方向。咁應該係呢個方向吧嚇。不過時間咁早應該冇問題嘅，睇嚟都冇錯啦。呢邊往屯門嘛，咁我會經過紅磡啦、尖東啦，同埋柯士甸嘅，上邊寫得好清楚啦。柯士甸，咁然之後咧行過去就係香港西九龍高速鐵路。幾快嚟到依家咧1647，咁已經嚟到柯士甸站啦，高速鐵路。咁過關應該都唔會好耐嘅啫。嗱，好似今朝咁咧，今朝咁多人啦，都係用咗半個鐘頭啫嘛。咁而且咧高鐵站咧應該係比今朝嗰度要快，因為今朝嗰度咧係好多團客㗎。咁只要我醒目少少，咁就得㗎啦嚇。終於嚟到1648，咁嚟到柯士甸站啦，咁往前行咧就係高速鐵路。咁嗱，早幾日咧唔係今朝咧，我咪喺嗰度過關咧，咪用咗30分鐘咧，已經咁多人啦。我相信呢度咧情況係會比今朝蓮塘口岸會好吧？今朝嗰度咁多團客，呢度咧就應該冇咁多嘅。出站先啦。今朝嗰度咧，大多數都係去深圳遊玩順便去埋香港嘅。係呢度嘅客嘅遊客咧，我見到好多咧，大篋細篋咧，都唔似係翻去深圳嘅。咁可能佢會翻去長沙、翻去北京，唔出奇㗎嚇。觀眾又會話啦，點解你唔去廣州南站咧？其實最初咧，我係諗住坐呢一部1658呢一部嘅。先唔好講唔講一次。如果要講，我係講一次。不過咧，先頭我買飛嘅時候睇見咧，已經係冇晒飛啦。咁如果你話下邊呢啲去廣州南站1小時13分，就真係唔係好值得咯。因為我去翻去廣州東咧，係下邊呢一個呢一個復興號，咁都係1小時33分啫嘛，係咪先？
咁如果你再要買咧，其實可以考慮下坐呢個嘅，但係都係冇飛咯。九龍站就終於到咗，之前嚟過一次㗎啦，咁啊有啲印象就唔會話走失，同埋咧上次嚟嘅時候咧，我就懶醒啊，走咗出去外邊行到傻仔咁，所以今次咧我就決定好似先後咁樣啊坐地鐵嚟到柯士甸站，就係最明智嘅選擇咯。因為如果喺外邊行嘅話咧，真係太熱啦，真係頂唔順。我喺5點鐘嚟到呢度，咁已經比計劃要求嘅早超過1小時㗎啦。咁同埋咧，完全未到我驗票嘅時候啊，呢班遊客係翻去長沙嘅，咁我係6A 口咯，咁啊梗係要等等先啦。我想象中要多人得多喎，邊咧又坐到滿嘅。肚餓咧，其實係可以上去買啲嘢食，即係我唔係講依家，我哋出翻閘再去食過都得嘅，但係冇咁肚餓㗎。好似喺上邊食過嘢嘅，好似係食美心㗎嚇，係有飲用水啊，各種都會有嘅。呢個係長沙南同埋廈門，遠遠都未到我。呢度咧就睇得到啦嚇，1758就最後登車時間啊，嗰度係有寫住嘅。嗱，終於嚟到車站啦，咁啊好穩陣啊嚇。其實咧，我曾經試過有一次咧。係坐火車應該去深圳，遲咗，咁然之後咧，最尾咧係要重新買個飛嘅，試過一次，定唔知退票退一半，咁啊所以咧以後但凡坐火車咧我都好穩陣。咁今次咧我嚟深圳同埋香港咧，出發之前啊，我老婆啊就叫我拉個車仔，我真係睬佢都傻啦。佢拉住個車仔嗱，如果我係有拉車仔咧，深圳嗰段都仲好啲。你話如果去到香港，哇，真係攞命啊！因為全程咧我都係孭住呢個書包，哎呀，呢個書包啊，咁啊裏邊咧仲有電腦㗎，咁然之後咧就仲有呢個就擺自己嘅貴重物品啊、現金啊、證件啊各種咯。咁啊同埋咧我冇戴 gel 頭嗰個嘢，所以今日啲頭髮有啲怪，係咪？幾好玩嘅，今次都去咗好多咧之前同老婆同個女都唔會去嘅地方，咪試咗一啲唔同嘅嘢食。咁先頭我俾咗電話老婆，我都同佢講，佢話確實都係嘅，因為佢睇嗰啲社交媒體都講，確實喺廣州飲茶咧、食點心咧，係真係大多數都唔會太差，而喺香港咧，可能要食到好貴先至得咯。同樣道理，喺香港咧，好普遍嘅茶餐廳咧，都比廣州要好得多。即使喺廣州咧，可能係數1數2嗰啲咧。同香港都係有好大嘅距離，而我講緊香港係隨隨便便入，包括我先頭去到華星冰室咁樣，我買咗杯檸檬茶，係真喺廣州我未曾飲過，即使飲過都當然價錢係會平啲，即使係同樣都係華星冰室咧，都唔同味嘅喎，係咪？咁啊茶葉啫嘛，有幾難咧？呢個真係難以理解。咁第二個咧就係呢個壽司啊，其實爭鮮咧喺廣州都係有分店㗎，都係行平價路線嘅。我呢度賣100幾蚊，其實咧，我哋翻到去食嘅時候咧，上次喺深圳買過，同埋以前都買過幾次啊。食起身咧，唔係叫我未食起身咧，都真係爭好遠㗎。咁基本上就係咁啦。我諗仲有件事情嘅，下一次再嚟香港咧，可能會去到過咗國慶之後，或者11、12月先，因為真係好熱。我今日最大感受就係好熱，尤其喺港島區嗰段咧，我有一小段時間咧係覺得好攰、好眼瞓。咁去到飲完茶之後咧，咁啊成個人咧就叫精神翻啲嘅。依家咧就等等先啦嚇，仲需要啲時間。我坐喺呢個塊板呢度咧，應該唔會漏咗我嘅。登車時間1758，咁佢應該係提早15分鐘開門，即是1743就會叫咯。而家先係08，等等啦。廣州東
的列车现正登车，请到5A、6A 检票口入闸。to Guangzhou Dong. Has started. 瞓咗覺啊，終於喺8點鐘之前咧翻到去啦，都準時嘅。咁之前咧，我哋嚟東站嘅話咧，係會坐地鐵啦。咁今次咧，我試咗一個新嘅方法，唔係，我係今次會試下一個新嘅方法，就係呢個啦，去呢度打車。咁應該咧係地鐵 F 出口啊，算啦，唔好搏啦，坐翻地鐵算啦嚇。仲要唔使過安檢添，咁啊梗係坐地鐵會方便嘅嚇，喺呢度就落去啦。咁喺呢度翻去我屋企大概30分鐘到嘅。如果係坐到去廣州南站咧，翻去我屋企，我啱先睇過啦，係要1個鐘頭嘅。咁啊有辣有唔辣啦嚇。廣州南站要去坐地鐵嗰條路咧，絕對要比呢度遠得多得多。至於呢度嘅話咧，就係咁樣行咗幾步啫，係幾步啫。咁啊嗱，已經係1號線入站口嚟㗎啦。我會喺1號線之後咧，仲要咁呢度係唔使過安檢㗎。係啊，因為已經安檢咗㗎啦嘛。咁咧1號線咧，我就去到楊記住屋企，又到食壽司嘅時間。呢個係青瓜小卷12蚊港幣啊！港幣真係同呢度真係冇。係啊，呢度咁嘅價錢。咁啊呢個咧就勁啦，呢個咧54蚊港幣，你睇下。我同你講，全部都係刺身。係啊。點啊？最抵食係呢啲刺身。呢個啊，你睇下。24蚊港幣啊，有6粒㗎，而且好食嘅喎。係食唔到呢隻。好好食喎，個品質仲好好喎。即係6粒即係4蚊1粒啦，即係圍到3蚊半人民幣1粒啦，根本冇可能食得到。品質唔同啊，我都話品質。咁然之後咧，呢個咧就三文魚卷30蚊，1、2、3、4有8粒，30蚊港幣啊！咁最後咧就到呢個，其實我係好中意食嘅，所以先要。買多少少啊，大佬！嚇，唔係啊，已經等唔落啦呢個袋，我就住嚟買㗎，冇辦法啦，真係等唔落啦，因為我仲要喺深圳攞翻嚟㗎。咁啊呢度使咗100蚊咯，100蚊，係啊。咁我數住嘅錢同埋數量我都數住，其實呢個咧我攞錯咗。你睇下呢個誇張。呢個誇張啊！嗰個靚女咧係咁掟落去，哇！豉油同埋芥辣咯。咁啊拆開先嚇，一嚟試下呢個三文魚壽司先。呢個咧已經唔係揀最貴嗰款啦，有款再貴啲嘅。咁啊係喺旺角買嘅，我專程去旺角買翻嚟啊，就唔係上水咯。啊點啲芥啦？買彩票。梗係有啦，一頭汗啊！好正。無與倫比，咁嘅價錢喎嚇。真係咁嘅價錢，真係食唔到啊，大佬喺廣州啲品質。冇辦法，真係冇辦法。就好似你喺香港飲茶啊。係啊，佢嗰啲三文魚咧係有香味啊，3蚊半人民幣啊，圍咗粒。呢個50蚊咯，最貴呢週啦。你睇肥到不得了啦。佢嗰啲品質唔同啊。呢啲食唔怕，因為個女唔中意食生嘅。係用紅鳟魚啊！係啊，真係食過啦，有攞紅鳟魚啊！而且咧咁喎，國內啊，廣州都有爭鮮，不過就餐廳坐低食嗰種㗎嚇，就唔同嘅，呢係外帶嘅。特別係一種加盟。淨係呢一粒係收6蚊人民幣。嚇，呢一粒就係咁樣一粒，呢粒係叫做魚腩啊嘛，三文魚腩啊，收6蚊。其實自從好多年之前，應該係19年之前嘅事啊，我哋幾乎去得香港咧，幾乎我講都會買一份，就係上次冇，上次實在太攰啦。先有冇嗰啲儲喺度咧？有啊。喺邊度嚟？又喺旺角有幾間嘅。係咩？下次去。試下呢個，係。係啊。好過飲茶啊！真係啊！頂飲茶翻嚟大把得飲啊！係啊。係，所以香港就係食呢啲茶餐廳啊，咩壽司啊，有啲咖喱飯啊嗰啲，即係你喺廣州咧，其實幾難做得好啊！做得好都係好平凡嗰種。香港食白切雞就嘥大家時間啦，係嘛？梗係翻嚟要。哇！不辭萬苦咁辛苦攞翻嚟，一路夾住喺架車度。
啊！呢個佢中間呢個葉咧係咩菜嚟嘅？可能生菜嚟嘅嚇。唔係咩菜嚟嘅？係啊，唔係生菜嚟嘅。肯定唔係生菜。嗰啲芥辣又唔係嗰啲好化工嗰種感覺，有啲好化工嘅有啲。接落嚟試一粒呢個咧，呢個我好中意食嘅三文魚皮，食一粒啦。我今日都冇遇到個女嘅嘢添，食一粒啊！呢個都好。我平時食嗰啲咧喺廣州嘅係冇咁大件嘅，不過呢度咧就會落咗一啲，呢啲應該係七味粉，我估嘅咋，我食唔出。但係嗰個叫咩？我係成日去嗰個。接嚟試下個赤貝啊！呢度開間依類型嘅真鮮呢個要200蚊啦，可能。唉，就算啦喺吉之島啊，都冇咁嘅價錢啊。冇乜品質啊。係啊，都未有咁好啊！吉之島嚇，日資百貨公司，好食嘅，我最中意食呢個啦之前。煙燻味啊！又恨食又冇錢咧，呢個最平啊！去壽司店。而家唔見啊！係啊，越嚟越少啊。唔係而家真鮮，廣州真鮮冇。越做越差啦，廣州真鮮。因為